好，話說呢個車尾箱指揮燈又壞壞地啦，要換呢邊。係。好，首先第一步用隻12伏火牛試試佢先，我都唔記得咗係邊個整邊個負啦。咁我哋有條鱷魚仔夾線割咗佢，咁跟住咧就嗱，照道理就應該係紅正黑負嘅，但係我都唔 sure。咁我哋攞個他標他佢啦。嗱係啦，冇錯啦，紅正黑負啦，掂啦。咁試試啦。好，線夾好啦，而家就手動測試下先，試下求其點一點先。喺呢邊黃色右邊好靚仔嘅。好，試下呢個係左邊。左邊已經呢度壞咗啦，係。咁跟住試埋呢個剎車。剎車紅色都壞埋啦，左邊。OK， 好，咁我哋換佢啦。好，時間關係咧，呢條新嘅指揮燈咧，原來頭先淘寶漏咗攞，終於攞翻嚟啦。咁駁好晒先啦。而家咧有鑑於之前咧成單嘢都係焊嘅，咁每次咧如果即係上次換咗呢邊咧，就又要解翻晒啲焊，就好麻煩。咁整咗呢個盒仔咧。就都係淘寶偉大嘅祖國啦，咁咪有個夾斗，咁啱啱甩咗啲線，而家咧就夾咗，咁試試佢啦，睇下咩環境啦。好，首先右邊啦，好靚仔啦，冇事嘅本身右邊。好，跟住左邊，哇都好靚仔喎。OK， 咁試下剎車啦，剎車OK 喎。哇！說時遲那時快，黐翻啲3M 膠，整翻啲混合膠，黐翻靚仔佢，線都走埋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爆佢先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好嗱，我哋而家試爆啦，掂一掂佢先。剎車，喂，幾好喎！呢邊咧？左指揮燈，左 OK， 打右指揮燈，喂幾好喎！即係呢個方便咗好多喎，唔使次次拆啲焊。咁用呢個夾斗，有咩事咧，直接就即係將呢一段換咗就係啦，就唔使下下就要去到呢個接駁位要下下都要拆焊咁麻煩。Very good。